各位知啊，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人分貪知名啊！咁今日啦喺香港賽馬會啦喺沙田咧賽事啦咁我炒嘢猛人咧擊中咗第10場位置 Q，哇好分啊2打8，咁派1635蚊哇隻8號咧好有心得騎手霍宏星呢隻馬咧就超冷112倍哇好犀利好冷咁呢場嚟講咧咁2號嚟講天星同樂咧咁14倍喎咁應該嚟講咧呢條位置 Q 唔似呢個價錢喎，應該起碼過2000幾喎哇14倍搭落去112倍喎咁我過唔到關啦呢場中個單啦都好要爭茶飲下啦咁收1635蚊，哇好冷哇冷到震112倍我真係好有心得8號咁好啦炒嘢猛人咧咁依上咧每場中一隻啦今日咧我個老友咧馬主KK 咧琴日俾我，佢話大戶咧壓住潘頓嗰度好重注咁潘頓都場場有啦位置 win 啦好犀利零尾場都有跑第2咁真係好準咁我場咧依上都係買潘頓，但係咧有啲咧就即係答唔到啦，係咪因為超冷有一場咧嗰隻咧就都係百幾倍嘅馬力4咁爭少少鍾奕禮嗰隻啦加州咩我唔記得咗嗰隻110幾倍嘅又係咁都好衰家食尾糊咁收尾場200位置 Q 1635蚊咁好啦同大家咧講下元豪走位啦70-3一開閘咧首先帶出嚟係9號愛馬仕啦跟住2號天天龍樂啦咁跟住咧嗰啲8號咧好有心得咧就喺5位度啦5位6位咁上下啦咁樣跟住佢嗰邊咧都係咁上下啦咁好啦咁差唔多都係直路啦最後嗰400啦啲馬就散開砰砰聲衝上嚟咁9號咧愛馬仕咧仲係貼欄咧就同嗰隻2號啦天天同樂鬥啦咁講咁天天同樂潘頓咧追來追唔到都係一個 head 住嗰個馬頭，哇嗰啲8號咧好有心得好勁砰砰聲喺中檔傳出嚟好犀利逢馬過馬過嚟咁個終點9號愛馬仕跑嚟1啦，2號天天同樂跑嚟2，8號好有心得跑嚟3咁天天龍樂咧就輸俾愛馬仕咧就都唔係好多嘅啫，都係半個馬位到啦哇呢場都好精彩即係未到終點都唔知邊個贏哇霍宏星啦其實好似好有心得好犀利喺中檔砰砰聲衝上嚟咁贏第4嗰隻咧都成個馬位啦，冇一個馬位半個馬位即係贏緊呢個位置 Q 咁好啦呢場咧真係好精彩大戶咧就全部壓住落去潘頓度啦我同你講過啦，你哋朋友咁KK 馬主真係好準咁佢今日咧就應該係扭得頭馬拉嘅咁我聽個朋友講咧俾電話我話KK 馬主咧今日拉頭馬咁可能去慶功宴啦咁希望開心啦係咪咁佢嗌埋我去嘅，我話費事啦唔得閒咁講咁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拜拜。